哇！呢隻髀真係喺珠海食燒雞咧，我淨係認呢度佢個燒雞同埋個五花肉，哇！真係一絕。嗰度燒乜嘢都好，層皮係脆到好似薯片咁啊！呢啖糕又香又甘。嗱，講個車北上，發改嘅食。喂，呢啲咩地方嚟㗎？成個山卡拉咁樣。喂，呢度就係下灣，呢度有全珠海最即係燒雞。靚仔，唔該幫我點隻原隻嘅燒雞，即係你哋其實都係現點現燒，都要話咩推薦啊？鰻魚啦，點整呢個係？燒嘅。海螺，我攞個。唔該。嗱，講翻依間海王啦，其實依間海王咧，我應該係3、4年前已經食過，佢個燒雞同埋個五花肉滑，真係一絕。個脆味大想大家都係必點嘅。嗱，好少地方有呢個烤五花肉，老手叻加咗芝麻，芝麻都係增香嘅，同埋嗰種咧係有少少傳統港式嗰種燒臘嗰種燒肉。中間嗰個咧有少少豬梅肉嗰種咁樣嘅口感。點解佢雞咁細隻，但係佢雞餅可以咁 Q 多汁嘅？嗱，大家睇下呢隻雞，哇！呢隻髀真係個肉真係非常之正，又嫩又滑，同埋超級爆汁。呢層皮真係成塊薯條咁脆啊！所以我點解我話喺珠海食燒雞咧，我淨係認呢度，晚黑落嚟燒嘢一隻自己搞掂滿足。嗱，另外佢度嘅招牌咧就係呢個豬肋汁，你唔好見佢以為入面可能乾淨，其實唔係啲屎嚟，就係佢呢個秘製嘅醃料。呢個大醬真係必點啊！嗱，大家見唔見啊？佢腸咧全部都好厚身嘅，如果係點身嘅咧，其實每個口感每個咬口啊。所以啱啱呢幾樣燒烤嘅樣嘢咧，全部你真係趁熱食，因為層皮真係好脆。嗱，整隻大頭蝦最緊要就係佢啖糕，而且佢每一隻嘅頭都係超大超多糕。講真，6蚊隻啦，可能去市場買你都要3、4蚊隻。除咗嗰啲糕嘅甘香之外咧，佢個蝦肉咧都非常之結實。有咩巨型卜卜貝，哇，又真係幾巨型下喎！哇，爆晒汁啊！呢個湯啱啱好，同埋嗰種好重嘅蒜味，每一粒卜卜貝都吸晒啲湯汁，哇，好飽滿！試埋呢個燒海螺啊，哇！同埋呢個海螺就係個個頭超大，睇個紅皮嗰啲花嗰啲口感完全唔同，呢個爽脆超級多，又大粒又飽滿又有汁。食呢個海鮮一定有個個頭大新鮮，咁呢個海鮮就真係想難食都好難。呢塊白線咧，夠肉厚深度，因為燒乜嘢都好，層皮係脆到好似薯片咁啊！我再強調一次，係真心脆。講真，即係食呢個海鮮，即係食新鮮嘅食最正，幾厚身，幾大條。嗱，佢又除咗佢個燒烤正咧，佢杯檸檬茶都有誠意喎。呢杯檸檬茶應該算係我食過呢啲非大排檔入面嚟講首要嘅出品最 OK 嘅一杯。另外咧，佢度嘅牛胸油咧，我覺得又係必點嘅，因為我覺得食牛胸油咧一定係要大塊先有口感，先爽口嘅。仲有嗰陣奶香味咧，好重啊！因為你真係要嚼多幾啖你先好吞啊。慢慢越嚼真係越甘香嘅牛胸油。嗱，重點其實佢間燒烤嘅口味咧係偏向於港式。港澳嘅朋友仔喺珠海想揾間 OK 覺得係好食啱口味嘅宵夜咧，我覺得依間海王絕對可以試下。